1003尺呢個尺數做到3房2廁，望一望啲間隔先。咁呢邊做咗個半開放式廚房，連埋呢個餐台啱啱好。呢個有條件做到合式廚房，其實佢本身有窗嘅呢個位置係。咁1003尺意味住個總價一啲都唔貴。咁好善用呢個飄窗位置做咗個活動空間。咁呢間3房2廁係現時舜宇聯豐總價比較平嘅單位。前嗰方面初步估計應該都係700零萬啫。咁我一望呢邊有個小童房，呢個配飾唔知中唔中意啦。冇晒到頂櫃，今期好多單位包裝修。咁呢邊咧有個男仔房，咁啊單邊嘅有埋書台做好晒俾你啦。呢隻窗就係望翻美富駿大馬路，意味住亦都係西南位。咁同埋呢邊做咗個設計嘅，我覺得幾犀利。咁望一望呢間主人房啦，呢個係超大，甚至個套間咧，我哋可以睇睇嘅，一樣有窗。呢間主人房嘅儲物空間係絕對夠，呢隻窗亦都係望翻美富駿嗰邊西南位。鏡頭前嘅你有興趣呢間1003尺，預計總價都係700零萬。美富駿、聖心、舜宇聯豐，有興趣嘅話後台留低聯絡方式，關注晒所有平台。我係 Oscar，呢個係 A 單位，再見。